好，等我覆返個 email 先。咦喂，新隻嘅，哇咁搞法？咦？呢啲係咪就係傳說中嘅彈弓手呢？哎呀，出事啦今次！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卡斯坦公明啊。喂，唔知道有冇啲朋友仔咧遇到出現呢個彈弓手嘅情況咧，隻手咧彎曲咗咧，想伸直又伸唔直咧，一伸直咧有種好緊好唔舒服嘅感覺咧。其實好多時咧彈弓手咧，大家可能會諗，咦係咪啲手指嘅問題咧？其實咧嗰個根源咧就係去到我哋手板嗰個筋膜啦，甚至去到我哋手臂外側嘅筋膜同埋肌肉啊。如果過分繃緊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啲隻手好似打唔開咁嘅情況啦。咁有啲乜嘢動作可以解決到，甚至可以舒緩到呢個問題咧？其實咧，我哋透過一啲好簡單嘅按摩啦，同埋一啲好簡單嘅喐動嘅動作咧，就可以對呢個動作咧可以減輕，甚至咧可以解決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一齊去片。好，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打開手指，轉動我哋嘅手腕。咁我哋雙手打開手掌之後，我哋慢慢轉動一個方向。咁手腕可以轉動順時針或者逆時針都冇乜所謂嘅。咁啊轉動嘅時候咧，輕輕用少少力啦，咁樣再轉動咧已經係可以噶啦。可以一路轉大概1分鐘左右，之後就轉另外一邊嘅方向。過程當中會感受到個前臂唔同嘅肌肉咧有用力嘅感覺咧，已經係可以噶啦。轉動手掌嘅動作最主要就係活動翻我哋前臂嘅肌肉，因為好多時我哋前臂唔同部分嘅肌肉咧都係控制住我哋嘅手指嘅。好多時候我哋用手機啊、用電腦啊都好，咁我哋咧長期都會處於一個咧固定嘅狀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前臂嘅肌肉咧就好容易會變得繃緊嘅。久而久之，我哋控制手指嘅能力咧，亦都會慢慢變得減弱啦。咁所以咧，令到我哋伸展手指嘅時候出現困難嘅。所以要處理好彈弓手嘅問題，我哋就必須要活動好我哋嘅前臂嘅肌肉。咁我哋透過呢個活動咧，將我哋前臂嘅血氣順暢咗之後咧，亦都會減輕我哋筋膜繃緊嘅情況。然之後咧，可以對呢個彈弓手嘅情況咧，亦都會得到舒緩嘅。好，嚟緊呢，我哋做呢個動作呢，就係將我哋嘅手指去伸展。而家呢個動作，我哋將我哋兩隻手個手板合埋，將我哋嘅5隻手指去打開。好多時候我哋做嘅時候呢，會將我哋嘅隻手指全部合埋晒。咁其實咁樣呢，係做唔到伸展筋膜嘅效果嘅。所以做嘅時候呢，我哋要記得將我哋嘅手指呢全部打開。咁同時間呢，亦都幻想呢，將我哋嘅手指呢伸展到最遠呢，咁就可以噶啦。另外第二個重點就係我哋嘅手指公係都要向外伸展嘅。咁除咗4隻手指感覺到拉扯嘅感覺呢，同時間手指公亦都向外去拉扯。如果做到呢5隻手指都有拉扯嘅感覺呢，咁就非常之好啦。呢一個動作係可以有效咁將我哋嘅手板嘅筋膜輕輕去打開同埋拉扯。同埋我哋嘅手掌其實呢係有一啲掌控我哋手指嘅小肌肉啦，同埋筋膜。透過呢個動作呢係可以將佢放鬆嘅。咁留意一下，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其實我哋好少咁樣去將我哋嘅手板咁完全咁樣去打開嘅。特別如果我哋手指公如果出現彈弓手嘅情況呢，咁我哋呢放鬆個手板嘅組織呢，呢個係更加重要嘅。好，做得非常之好。咁嚟緊我哋第3個動作呢，就係伸展我哋嘅前臂外側。咁啊呢個動作非常之簡單。首先我哋將我哋嘅手臂伸直啦，輕輕坐直條腰，跟住呢，將我哋嘅手指指向地下，係啦，手背向住前面，跟住再將另外一隻手將我哋嘅手指拉向後。咁留意嗰度力呢，拉扯嗰隻手呢，就拉向自己心口嘅方向。咁手腕呢，另外一隻手就推向前。咁喺呢個過程呢，感覺到呢個前臂外側拉扯住呢，咁就非常之好啦。當慢慢適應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呢，就可以將個手腕輕輕向內側再拉扯多少少。喺呢個時候呢，感覺個拉扯呢更加強嘅時候呢，咁就非常之好啦。
呢一個動作可以拉扯到我哋嘅前臂外側嘅肌肉啦，同埋筋膜。咁其實係對我哋嘅食指、中指同埋無名指出現呢個彈弓手嘅情況係可以好有幫助嘅。咁喺中醫嚟講，呢個動作呢係涉及到3條經絡嘅，包括係我哋嘅三焦經啦、大腸經同埋小腸經。咁喺呢3條經絡係都會通過我哋嘅手腕外側，亦都係對應住我哋嘅手指嘅。咁所以呢，透過呢個動作，對於舒緩我哋嘅彈弓手係非常之重要，亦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嘅。非常好，嚟緊我哋呢個影片最後一個動作呢，就係按壓控制我哋手指嘅前臂外側嘅肌群。咁啊，大家首先可以先喐一喐自己嘅手指，咁喺呢個時候可以望一望自己嘅前臂外側，再睇下呢有冇一個收縮嘅現象。當你睇到呢有收縮嗰個位置呢，其實嗰一個部分呢，就係前臂嘅肌肉控制住我哋嘅手指嘅。咁我哋嚟緊呢，就係要做一啲按摩嘅動作，去舒緩呢一個區域嘅肌肉。首先我哋將一隻手搭向另外一隻手，邊隻手開始先都冇乜所謂嘅。跟住呢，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嘅手指公上而下，下而上，咁樣慢慢好似彈吉他咁樣去彈下我哋嘅肌肉。喺呢個時候呢，感覺到有酸軟嘅感覺呢，呢個係正常嘅。咁當你彈嘅時候，可能你會感覺到食指啊、中指啊，甚至無名指呢，可能會有啲喐動嘅跡象呢。咁其實呢個係正常嘅。如果當你彈嘅時候，你覺得有一個比較大嘅痛楚，亦都覺得咧呢個手指喐動嘅幅度越整越大嘅時候呢，其實同時間亦都反映緊我哋嘅肌肉呢係相當之緊嘅喎。所以其實只需要彈到一個位置，開始覺得有啲酸軟嘅程度呢，咁其實已經係足夠嘅啦。咁我哋之後呢，就可以直接咧轉向另外一邊嘅手，做翻同一樣嘅動作。呢一個按摩嘅動作係非常之有效咁樣去放鬆有關同埋相關手指嘅肌肉。咁特別呢，如果我哋手指出現彈弓手嘅情況呢，咁呢個涉及嘅手指，特別係我哋嘅食指啊、中指同埋無名指呢，透過呢個按摩呢，就可以非常之有效咁樣去舒緩噶啦。咁大家呢，記住呢，得閒就多啲做啦。好，大家覺得以上呢條影片幫唔幫到你呢？咁如果幫到呢，記得好緊要呢，就係 click 下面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等更加多人呢可以睇到呢個影片呢，更加多人可以受惠啊嘛。咁如果覺得呢有啲乜嘢唔同嘅痛症呢，好緊要啦嚇，腰酸背痛啊，任何嘅問題呢，歡迎大家喺下面留個言，等我可以知道啦，將來會拍更加多唔同嘅影片呢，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人嘅。更加重要呢，嚟緊我哋下面呢睇住呢個 link， 就係我哋嘅線上課堂。如果想學更加多唔同點樣去處理腰酸背痛啊，或者唔同痛症嘅情況呢，透過拉筋令到自己呢可以身體更加健康，做到養生嘅效果呢，就記得參與我哋嘅線上課堂啦。到時我哋喺線上課堂再見大家，多謝各位。